湛江附近登陸。不過至今收到24宗嘅冧樹報告，醫管局話一個市民喺風暴期間受傷送院。民政事務總署開放25個臨時庇護中心，合共有81人入住。前巴增強做颱風之後，紅磡碼頭風大雨大。不過有市民無懼風雨走出嚟。佢嚟自北京，話第一次體驗打風。8號信號之下，有人堅持每日嘅活動。我係日日都嚟㗎，日日都嚟，我係試下包個風球睇你有冇魚仔啊！即係我估唔到係有魚仔㗎，咁打風球即係我釣魚咁，即係走到深下海地啊！呢個係紅磡碼頭呢邊最大風大浪嘅時候，要稍為揸啲嘛，喺佢前邊咧先要稍為企穩。其實我見佢哋倒落咁大嘅時候，跟住戴住口罩，戴住個手帽，收聲就收。喺碼頭附近嘅海旁，即使天文台呼籲要遠離岸邊，停止水上活動，但佢哋仍然堅持游早水。驚唔驚啊？都唔驚啊！西區堅尼地城相對天氣風雨就冇咁大，有人喺海邊散步。之前最誇張咪水面啱啱到湖面咁跟住啲浪咪大概入咗街係2米度咯，馬路嘅一半。係啊，風都冇咁。有咩結果？係啊，人哋啲車都唔開嚟去邊啫，係地鐵開嚟去得邊啫，咪出嚟行啦。但陣風仍然可以將垃圾吹上半空。喺堅尼地城海旁呢一度咧就面向西北，所以就唔算係十分之當風。成朝感受到前方嘅威力咧，就係佢雨帶嚟嘅雨勢同埋灰蒙一片嘅景色。喺中區堅道129號，一幅10米乘8米嘅棚架倒冧，冇人受傷。消防到場之後確認無即時危險，現場2條行車線要封閉。無線電視記者吳家軒報導。記者吳家軒呢仲喺堅尼地城㗎，嗰個天氣情況係點樣嘅呢？地城呢度嘅雨勢咧，可以話係未停過㗎。由11點鐘開始咧就落雨，落到而家咧可以係話時大時細。咁我而家咧身處呢一個飛鵝寨灣巴士總站嘅公園海旁啦。咁其實呢一度咧風勢嚟講咧，由朝早到而家咧都唔算話係差得太遠，都係唔算太大。而今朝原本有啲市民喺呢個位置咧係晨運同埋感受風力，不過而家因為落雨啦，現場都係得翻零星嘅市民嘅啫。而望出去對出嘅海面咧，就未見有白頭浪，不過咧能見度咧仍然係麻麻。咁啊，直頭連對面嘅昂船洲大橋咧都係完全消失咗喺我哋眼前㗎。咁啊，淨係見到一啲停泊咗喺度嘅船嘅啫。咁現場情況先睇到呢一度，將時間交翻俾新聞部。好啊，唔該晒。一艘工程船喺香港西南海域斷開2節，大約30個船員棄船逃生。政府飛行服務隊出動搜救，已經救起3個船員。政府飛行服務隊表示，上晝近7點半接獲海上救援協調中心嘅通知，一艘工程船喺香港西南大約300公里斷開2節，大約30個船員棄船逃生。事發嘅位置非常接近暹巴當時嘅風眼中心範圍，風速高達每小時144公里，能見度500米，海面嘅湧浪10米。飛行服務隊出動1架定翼機同埋3架直升機去到現場救援。政府飛行服務隊總監胡偉雄話：已經救起3個船員，搜救仲進行緊。第1架直升機咧就由於去到當時